近年租金越升越有，加上內地專才同埋內地學生對租盤嘅需求增加，都令到唔少發展商將新盤轉賣為租。不過都有例外㗎，尤其係喺啲傳統嘅豪宅地段，都有發展商會將旗下嘅物業轉租為賣。好似喺2000年落成，放租咗大概16年，位於大坑道嘅悠遊台，就喺今年3月起先拆售一半單位。今集我就會嚟到呢度參觀一個嘅設計單位，業主就係冇改動過間隔㗎，亦都保留翻原裝廚廁嘅設計。所以今集我哋除咗睇設計之外都會順便睇埋樓，跟住一齊入去睇下。呢棟樓高4層，外貌同埋顏色都比起附近啲樓獨特同埋鮮豔嘅單堂盤，原來背景都幾豐富㗎，仲曾經多次申請重建。悠遊台前身係曼聯閣，由僑福企業黃氏家族持有。據說當年就係為咗紀念英超球隊曼聯喺1999年成為3冠王而將項目改成呢一個名。2006年嘅時候，集團曾經向城規會申請更改土地用途，增高重建曼聯閣。不過因為交通等問題被拒。同年修訂發展計劃，縮減規模再闖關，但同樣不獲規劃署支持，認為嗰幅地皮應該維持現有嘅低密度發展用途。過去有個別單位曾經作轉售，喺2007年就由一外資以超過1億4千萬統一業權，再喺第2年全棟放售，當時嘅意向價就係2億2500萬。最終由本地家族灣仔集成中心嘅大業主伍集成家族喺同年以大概1億8800萬買入，作為長線收租之用。樓面尺價就係大概9833蚊。經過內部裝修之後，大廈易名悠遊台。不過喺大概9年後，亦即係2017年，伍集成家族就因為大廈嘅建築質量欠佳，長期受滲漏問題而決定重建，再向城規會申請放寬發展密度同埋高度。不過規劃署再次認為有關申請並冇充足嘅規劃好處，唔建議城規會支持相關申請。打唔響重建嘅算盤，集團於是改為進行優化同埋翻新工程，先變成今日嘅樣。但入邊嘅伙數、開積同埋面積等都冇太大嘅改變，大致維持翻大概25年嘅格局。住宅樓層由地下開始，每層4房，合共提供16個嘅單位，全部都屬於3房套戶型，就面積介乎961尺至到1026尺。地下部分單位設平台，而所有頂層單位都附有實用676尺至到971尺不等嘅私家天台。另外喺地庫就提供16個露天或者有蓋車位。集團之後繼續放租，直至今年3月宣布將悠遊台轉租為賣，表示轉換緊投資組合，所以放售非核心資產，從而尋找更高回報嘅投資機會。由於大廈已經將總伙數90%半嘅單位出租至少3年，所以唔受到一手住宅物業銷售條例規管，可以隨時拆售。率先推出8房，入場費大概1775萬，尺價由大概17300蚊起。當中有3伙係年租約發售㗎，尺租就係大概60蚊至到65蚊。每伙可以配售1個嘅車位，售價就分為100萬或者150萬。不過參考土地註冊處嘅資料，嗰個地下 B 室嘅入場單位，最終喺今年9月以1728萬成交。單位實用面積大概1026尺，買上嚟尺價大概16800幾蚊，比原先嘅開價低超過2%。至於另外7宗嘅成交，就主要分佈喺1樓同埋2樓，成交價就介乎大概1583萬至到2050萬，成交尺價係16400幾蚊至到21300幾蚊，絕大部分都比起開初嘅入場價低。我哋參觀嘅設計單位就係呢段時間買入，嚟自中層。大廈嘅正門設於地庫，所以一入到嚟已經望到啲車位。住宅大堂就喺大概中間嘅位置，只有1部電梯。出 lift 之後，空間唔多，一眼已經可以睇晒4個單位。但係就同網上揾到嘅呢一張平面圖有少少唔同，單位嘅大門係出啲，所以大堂嘅空間會再窄啲。變相就好似我哋參觀嘅設計單位咁，並唔係大門直入客飯廳，而係會先經過一條細嘅玄關走廊。
另外，廚房嘅佈局同埋大細上都有啲分別。由於業主冇裝修過廚廁，所以啱啱嘅全層平面圖就相信未必係最新啦。但係其他空間都大致吻合，單位實用面積961尺，廳房望落都幾四正，係結構牆比較多，難以再作空間上嘅調整。不過對於今次嘅屋主嚟講就冇太大問題啦，原本嘅間隔都已經夠晒佢哋一家4口同埋1位工人姐姐住。由於2位小朋友年紀仲細，所以今次2間細房都冇點訂做家私，等小朋友大啲之後，佈局上都有多啲嘅靈活性。因為係舊樓再翻新翻啲格局啊，同埋原本 existing 有嘅嘢已經係存在咗㗎啦，就需要我哋攞家私嚟配托翻佢。咁佢會覺得小朋友細，盡量希望啲嘢就黐長啲，比較標煙嘅 furniture 已經有儲物嘅效果，就唔想啲嘢咁碎濕濕，因為佢覺得有一定危險性喺度。哇！呢其實呢度望落呢個廳好大好四正喎。係啊。但係我哋其實做咗少少巧妙嘢落嚟，因為當你入到屋嘅時候，我完全一望無際嘅時候，我就好似望唔到好多景深喎，所以我哋做咗個屏風效果。當佢入門口一個 job ceiling之後，我哋做翻個同樣高身嘅嘢，將佢個景觀令到佢行咗入玄關先，再層層遞進入翻佢嘅客飯房，有個延伸嘅效果。即係其實本身一入到嚟係應該會望晒4個角落咁樣。係啊，但係我覺得總要留少少幻想，令到件事更加豐富咯。但係點解唔將呢一個屏風放喺呢一個位置度？你會見到佢入嚟嗰陣係咁啱斜角開始入間屋。如果我一開頭已經呢度做咗屏風，就令到你個焦點已經向咗環，而唔係一直會去到個窗度。因為佢個窗咁啱出邊已經有好多綠化帶，令人有個好舒服嘅感覺。我哋就唔想阻到個光景。事實上，屋主當初買入呢一個單位，某程度都係俾呢一個樹景吸引。室內增添咗唔少自然氣息之外，亦都令到單位望落唔似喺市區入邊，仲加強埋私隱度。就算單位位處低層，亦都唔使成日拉埋紗簾。呢一幅咁大咁闊落地嘅玻璃窗啦，其實都係可以打得開嘅，就可以透翻啲自然風入嚟啦。同棵樹好近啊！陽光從樹冠間滲入，油發咗原裝嘅深色木地板。不過就算光線充足，室內其餘嘅設計都會以淺色為主，減低家私產生嘅壓迫感，又可以形成對比效果。延續窗外嘅自然氣息，單位採用咗唔少原木元素，搭配奶油色嘅板材。你會見到成個整體係偏柔和，同埋冇咁香港住宅嘅感覺嘅。佢有唔同嘅圓拱形啦，跟住襯啲原木嘅顏色，再會加啲凹凸線。以前喺啲門板度，我哋會圍咗個可能長方形嘅形狀，咁但係佢哋會有唔同嘅凹凸線，又或者會有啲花棱角嘅。咁但係你見到我哋而家好簡單做晒啲偏平面嘅線條落去。感覺上仍然都係歐陸色，但係佢將佢 modern 咗咁演繹翻出嚟，因為佢想偏向所有嘢都係 clean 啲，佢覺得成屋嘅焦點可能就係原木加白色，所有太多嘅點綴佢其實唔中意嘅。同埋啱啱都講過，小朋友因為會跑跑跳跳就驚撞親，所以呢啲元素全部取消晒。不過其實仔細啲睇，喺啲櫃嘅背板係加入咗淺藍色嘅布紋設計㗎，非常之低調。原來係屋主想呼應翻小朋友房嘅用色，但又唔想廳區連埋其他嘅飾品產生大量嘅顏色，而變得雜亂同埋花巧，所以先咁樣設計嚟去貫穿全屋。客飯廳長超過6米，闊超過3.5米，有250幾尺，空間感好充足，佈局亦都好分明，理論上幾好設計㗎。只要按屋主嘅生活習慣，喺唔同區域做翻啲櫃就可以啦。但係 Nicky 就覺得咁樣會好零碎，少咗大宅嘅氣勢，所以就索性做咗一組超過6米長嘅連體大櫃。但係其實每一個櫃咧都係滿足緊唔同嘅空間嘅。好似一入到嚟咧就會有個玄關櫃啦，再行前少少咧就會有一個細細地嘅備餐區啦，就係放翻飯台呢邊用。呢個餐邊櫃又可以放下咖啡機同埋杯等等。旁邊就會係廳區嘅收納同埋展示空間，再入就係電視櫃。因為成組櫃凹凹凸凸、高高低低，又有唔同嘅顏色同埋材質，再配搭各式嘅線條同埋滲燈，所以望落都唔會話好厚重。全部我哋啲板材都係防刮花同埋會防霉。
因為始終喺近山嘅位置咧，嗰個溫度相距會比較大。其實好多真木皮或者焗漆都未必太適合呢個單位，所以我哋會做翻啲偏向膠板形式嘅嘢。但係膠板嘅嘢你又覺得冇咁有生活感，又或者冇咁天然，所以佢揀物料上邊係需要啲時間先可以配搭到呢個效果。嗱，雖然就話整潔簡約係全屋嘅基調，但都總唔能夠太過單調。於是 Nicky 就喺梳化後邊嘅牆身做咗半腰嘅木條子設計，一路伸延去到飯廳，平衡翻另一邊大櫃之餘，亦都可以保護牆面，令到牆身更加容易打理同埋耐用一啲。咁縱然單位嘅空間好充足，但係見到飯廳嘅設計都好特別㗎。捨棄咗一般喺市面上買餐椅擺放嘅做法，而係做咗一大張曲尺型嘅卡座。佢都係好中國人嘅思想，覺得團圓好重要，所以圍住一齊食飯，會有一個 family zone。等大家多啲時間交集，或者可以聚埋同一個位傾偈。呢個卡座位咧，除咗可能小朋友因為要 baby sit，咁佢可以好穩定咁坐咗喺上面啦，照顧佢嗰陣，每一個人都好方便接觸到佢啦。另外，其實每個卡座下邊都有儲物糧。我哋之前有個醫生客講過，點樣培育小朋友興趣最簡單，就係伸手可及嘅位置已經攞到佢最中意嘅嘢，或者想培育佢嘅嘢係最好嘅。雖然卡座式嘅設計會限制咗所有家私嘅擺位，但我就覺得呢個設計幾符合屋主唔想家私太過散亂嘅要求。有需要嘅時候先擺多幾張凳出嚟，變相平日嘅活動空間就會多啲，小朋友跑跑跳跳都冇咁容易棘親或者撞親。同埋我覺得屏風做喺呢邊其實都有個好處，就係佢其實佢咁啱係對住個廚房。係啊，其實你會覺得一攞餸嘅話，已經即刻衝咗去張台度，好似個空間好細喎，好似經過少少 fold 令到間屋更加大啊。但係譬如喺呢個屏風嘅設計上面，有冇話有啲咩特別咧？你會見到因為呢間屋會有好多小朋友噶嘛，所以你唔可以全部做晒密封嘅，你要有少少感覺，後面有人，後面準備有人喐動，唔會撞親，所以你會見到佢有水波形玻璃。咁但係如果佢就咁白色框，好似好普通喎，所以你見到我哋 trim 翻啲木色嘅，個感覺 soft 啲嘅，同埋有少少 art deco，有啲形狀擺咗出嚟。廚房就冇再做裝修，不過我哋都入去睇睇啦，係明廚嚟㗎，工人套房都喺呢度入。見到咧，佢都唔係好四正啦，有啲斜牆啦。但係咧，因為佢個空間夠大啊，所以都可以咧做到三邊嘅工作台面，擺到唔少嘢㗎。但係嚟到呢一個位置嘅時候咧，即譬如可能洗下嘢或者煮嘢食嘅時候就會窄啲啦。交樓嘅時候已經配備咗基本嘅家電，包括電磁爐、抽油煙機、雙門雪櫃、洗衣機同埋乾衣機等等。屋主都有保留翻落嚟用啊。至於設計方面，櫥櫃就採用偏深色嘅木紋飾面，配搭黑色嘅雲石台面，都呼應翻廳區㗎，又做到分區嘅效果。係牆身鋪嘅磚同單位主題有少少唔同，但都未至於完全唔夾或者好礙眼。Nicky，我哋入去啲房度睇下咯。不如我哋入房之前咧，我哋望一望呢個員工門啦。好啊。我哋喺飯廳同客廳之間，我哋做咗個員工嘅效果，咁呼應翻兩邊呢個半腰嘅設計。咁通過呢個員工，我哋望到佢嘅盡頭 dead end 嘅位置係主人房。咁其實我哋做咗少少小心思，因為有小朋友嘅關係，佢哋啲門比較會成日開。咁但係當我哋一望入去已經係衣櫃嘅時候，好似成件事壓縮咗喎，個景深冇咁寬闊喎。所以我哋一望會望咗張好薄好堅尼嘅書台，做咗個 L shape 效果，同埋我哋呢埲牆會油咗一莫蘭迪嘅顏色，令到佢更加呼應翻出邊嘅綠色嘅感覺嘅。我見到就係 Even 佢依邊咧係有櫃啦，你都係用咗一個玻璃去形式去做設計嘅。係啊，其實你可以望到佢啲側板啊，同埋佢正面都係玻璃嘅時候，你會覺得佢更加寬闊。我覺得呢個設計都幾好㗎，咁一個 L 型嘅台面啦，咁就可以令到咧瞓覺嘅地方同埋浴室咧有一個分隔，咁又唔會咧好似做高櫃咁樣咧，又形成咗一個壓迫感。不過變相啦，衣櫃就唔係好大啦，咁可能屋住之後咧都會喺床尾再加櫃啦，又或者其實佢都仲有一間房咧可以用嚟做衣帽間。不過其實喺台面下面都有啲櫃桶同埋掩門櫃㗎，咁可以擺到少量嘅用品。主人套房係全屋另一個裝修得比較多嘅地方，房間接近150尺，咁同樣設有同等闊度、接近落地嘅大窗，佢同客廳係同向㗎，所以採光都唔錯。
有時候部分屋主會刻意將睡房設計得昏暗一啲，以營造休息嘅氛圍。但係呢度就繼續以淺木色同埋奶白色為主。始終屋企有小朋友啊，暫時都有機會一齊瞓覺，所以都希望保持明亮，感覺活力一啲。轉入去套廁睇下啦，係明廁，採用深淺木色配搭雲石設計，都有足夠嘅收納空間。見到套廁嘅空間就唔係好大啊，但係見到發電箱啦都做到企缸同埋浴缸兼備，可以淋浴亦都可以浸浴啊。但係見到咧中間呢一個位置咧就比較狹窄啲啦。雖然屋主就希望保留翻原裝設計，但係 Nicky 最後都幫佢哋新做咗2間浴室嘅趟門。因為原本嘅趟門個通風效果唔係太好啊，所以你會見到我哋一個新嘅形式咁去回風，會做得好少少嘅。尤其客廁係黑廁啊，呢個浴室感覺就相對闊落啲，但係只有企缸。最後我哋睇埋2間細房，客廁對住嘅一間有90幾尺。本身房入邊已經配置咗一個雙門大衣櫃，但屋主都要求喺對角近門嘅位置做多組倒頂櫃，之後用嚟做睡房啦，又或者玩樂室都可以。至於另一間睡房，即係客廁旁邊嘅一間，就再進一步保留彈性，只係好似啱啱嗰間房咁，喺其中一面牆身油咗相同嘅淺藍色。呢間睡房就細啲，大約60幾尺，而且由於向住內園望住附近啲樓，都幾近下㗎，所以就冇做到落地玻璃嘅設計，採光亦都會差啲。單位就參觀完啦。由於今次係局部裝修，所以總共只係用咗大概38萬。當中以家私項目花費最多，佔咗大約23萬。悠遊台雖然位處大坑半山，附近冇咩食肆同埋零售鋪頭，但係買嘢同食嘢都未至於好唔方便㗎，因為喺大廈對出就有巴士站，亦都有小巴途經，可以去到銅鑼灣、灣仔、金鐘、中環、北角同埋赤柱等地。呢啲地方都有唔少商場同埋民生店鋪，而近近地亦都可以去大坑本沙街同埋附近一帶，都有唔少地道同埋特色小店。悠遊台暫時就未有對外公布剩低8伙嘅定價或者銷售安排。如果之後有興趣買嚟收租嘅話，參考附近啲屋苑，近期尺租普遍喺50蚊上落。不過都要留意啦，附近啲屋苑樓齡都比較大，部分面積亦都大啲，而租賃相對活躍嘅屋苑都係比較少，好似悠遊台咁屬於低密度嘅住宅項目。一路嚟呢個單位啦，我自己就覺得有一種好寧靜安逸嘅感覺啊！除咗因為啦，窗出邊有一大棵嘅樹啦，咁有啲樹影咧可以導到入嚟，亦都同呢度嘅設計有關嘅。咁佢用咗好多木嘅元素啦，加上啲燈光咧都係 moody 啲啦，唔會話係好光猛啦，咁就可以營造到嗰個氛圍，咁亦都可以突出到啦呢一個單位啦，甚至呢一棟樓嘅優點，而隱藏咗咧佢某一啲嘅缺點嘅。咁只要大家咪都係咁樣諗咧，都喺下面留言話俾你知㗎，咁有機會獲得咖啡禮券。最後中意呢條片嘅朋友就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啦。